大家好，我呢段說話呢係同一啲可能認識我、可能唔認識我嘅朋友去討論一下嘅。我其實呢最近呢聽咗 David Shum 響呢個領袖會議入邊分享嘅9分多鐘嘅一個說話呢，我好感動，我聽咗好多次，我寫咗好多筆記。我同 David 認識咗差唔多已經係有15年嘅時間，咁喺過去呢15年呢，我亦都好感恩呢。我遇上到 doTERRA，亦都係透過佢或者係間接透過佢呢，我有呢種嘅 blessing，有呢種幸福。而我亦都希望呢，能夠呢係因應佢頭先所分享嘅呢個內容呢，同大家再 elaborate 再講清楚下。佢所講嘅完全係一個叫做 family first，家庭係最重要嘅。咁我自己呢，係由初初讀完書出嚟，係喺保險業工作，做咗30幾年，然後慢慢轉型。到我40多年嘅時候呢，我開始直情係退出咗保險業，但係呢，由2010年開始呢，我開始做呢個 doTERRA 嘅 business 咧，足足做咗15年。我見到好多人嘅起起跌跌，我亦都見到唔少人嘅成功。不過咧，見到更多人只係能夠賺取到一啲免費嘅產品，甚至乎咧，見到好多人咧，基本上咧，遇到 doTERRA 或者遇到好嘅事業咧，佢都係擦身而過，而未能夠去掌握。咁其實點解咧？其實人生入邊咧，係好多時候咧，又係講下一種嘅緣分啦，講下一種福氣。我好感恩。我做保險嘅時候咧，我覺得咧，我好似係傳播緊一種嘅理財嘅福音。咁家庭固然重要啦，健康亦都重要啦。但係有啲咩嘅事業能夠去整合到家庭、事業、健康、朋友嘅咧？以前我覺得我做保險嘅時候咧，已經覺得好幸福㗎啦。我可以選擇自己嘅時間啦，自己多勞多得啦，認識到好多新嘅朋友啦，有好多嘅成長啦，幫助好多嘅家庭咧，在最困難嘅時間咧，譬如爹哋走咗啊，或者媽咪走咗，或者老咗退休啊等等咧。係最需要經濟援助嘅時候咧，保險公司咧係絕對幫到你，而且咧保險公司咧，我成日都講咧係最希望我哋健康嘅。咁有啲朋友話：咦，係咪唔使賠啊？其實唔係，保險公司咧就一定係想賠錢俾你嘅。但係咧，保險公司想我哋嘅健康嘅話，一方面咧佢自己嘅投資啦，但係另外一方面咧係想你健康，但係有冇好似即係我哋而家做緊嘅嘢咧，係咁多人去感恩自己，好似我哋咁樣咧，係得到健康、幸福同埋，仲可以幫到人，幫到自己，亦都可以話咧，呢個以家庭為中心嘅精油事業咧，係更加強化咗我咧。而家唔淨止係講理財嘅福音喎，響保險業嗰個我完結咗啦。但係原來咧，health、wealth、relationship 健康、財富與關係咧，係三個即係不可或缺嘅。咁我好多時候咧，我畫咗一粒星出嚟，同 David 所講嘅呢個5個環節咧，其實好類近嘅。我嗰粒星係講緊咩咧？就係講緊係 be do have 嘅啫。我哋想 have 係健康與財富，我哋嘅 being 咧，我哋嘅 be 咧就係想 in very good relationship 最好嘅關係，無論係你同自己屋企人啦，或者同你自己啦，甚至乎有啲人同宗教同神嘅關係。咁呢個就係個 have，即係話健康財富或者係 have 好嘅關係。個 be 係個 being，但係究竟係 be do have do be 定 do be have 咧？我認為係 do be have 嘅，呢個係我嘅個人嘅取向，冇啱定唔啱嘅。咁 do 乜嘢咧？好似呢粒星咁，對腳就係健康與財富，個 head 咧就係嗰個即係 relationship with yourself or with people who are important，對你人生最重要嘅。但係呢個手嗰度咧就係 do，個 do 係咩咧？要成長，同埋咧係要係去服務別人。咁家庭咧係佢最核心，而 David 所講嘅家庭咧，佢話即係有時候唔係個個有一個好完整嘅家庭。如果你有一個好完整、好完好嘅家庭嘅話，恭喜你。但係如果你話，咦，你嘅家庭嘅新嘅定義並不淨係你嘅兄弟姊妹啊，或者屋企人。日常我哋喺工作上見到嘅伙伴嘅話咧，好多人都叫工作嘅伙伴係 family 嘅。但係我哋要真係 treat 佢哋，真係即係當正佢哋係一個 family 入邊嘅即係真正嘅關係咧，去愛佢哋，去關懷佢哋，去支持佢哋，去尊重佢哋。咁呢啲咧，我喺做 doTERRA 嘅呢個精油事業入邊咧，我完全係覺得咧，家庭、事業、健康、朋友咧，可以完全整合嘅。譬如我而家我在家工作，係我一個禮拜可能出去 office 係1天2天，最多3天。咁 and then 咧，我做緊嘅咧係個健康事業，我自己喺呢個年紀咧，我相信我係活得好健康嘅。咁 and then 咧就話咧，所有我大部分嘅
朋友咧都成為我嘅客人，或者大部分我嘅客人就成為我嘅朋友。所以咧，我在家做緊健康嘅事業，係去服務好多我嘅朋友或者佢哋嘅朋友。咁能夠係有即係穩定嘅被動收入啊，能夠自己活得係即係自在啊，行得走得瞓得食得屙得嘅話咧，咁呢啲已經係好好噶啦。我哋要慢慢健康變老。我好羨慕 David Shong 啊、Stephen Shong 啊，佢哋幾兄弟一齊做呢個 business，甚至乎咧，熊媽媽同佢哋一齊係即係享受呢個 doTERRA 帶嚟嘅健康生活，或者有個理想嘅關係。但我見到佢哋喺16、17年開始嘅時候，16、17年前開始嘅時候咧，佢哋都經過一段時間嘅即係努力咧，先有今日咁好嘅成績。我自己都算係有非常唔錯嘅成績啦。但我希望咧，透過我而家所講緊嘅呢個 leadership 嘅 program 啦，我哋有個7+5嘅 program 啦，或者係日常講緊咧都係健康生活嘅 program 啦，有一個係可以絕對幫到大家嘅一個即係創業指南呢個成本嘢啦。咁我而家轉一個話題咧，想同大家講下咧，我呢個7+5即係7日 7 days 係，然後咧你參與我第一浪嘅七日，或者第二、第三、四浪嘅7日，然後進入一個咧5個禮拜嘅一個持續嘅成長課程，係用呢個精油大愛嘅事業咧，有咁好嘅大健康嘅產品咧，用5個禮拜去完成咗入邊呢個 system 入邊嘅 PIPES，係一個系統嚟嘅。係如何準備啦，如何去 invite 啦，如何去演繹，即係 P 係prepare，I 就係 invite，即係邀請人睇我嘅資料啦，邀請人體驗我嘅產品啦，邀請人同我傾偈啦，邀請人去照顧佢屋企人啦。咁有啲咩嘅工具嘅話咧，我喺第三個 P 度咧就係 PIP 咧，就 present 去演繹出嚟咧。原來我哋有咁多工具，有咁多好嘅產品，佢本身咧係 CPTG 嘅。係天然、純正、安全，而且咧係服務別人，係服務得好好嘅。而且咧，我哋可以隨手攞嚟，我就攞到一個即係 Correct X 咁。就譬如我呢度有啲痕癢嘅話咧，對我嚟講咧係好有用嘅。PIPES 咧個 E 咧就係一種嘅感召，而呢種嘅感召咧就能夠咧係自己身體力行咁樣咧，令到別人咧可以去頭去即係探索啦，去了解啦，去體驗啦，去嘗試啦，去認同啦，甚至會將佢帶入屋企，即係攞翻屋企用啦，成為生活一部分啦。係佢哋有感覺嘅時候，佢哋去分享啦，然後邀請別人去分享啦，邀請別人去參與啦。咁呢個 PIPES 呢個 part 咧就係 enroll 係感召嘅身體力行，所以我哋叫做咩咧？我哋叫做健康倡導者。因為我哋自己係有咁嘅體驗，而且我哋睇到呢個係一個事業嚟嘅話咧，會幫到好多我哋識得唔識得嘅人。It's not about me，唔係淨係為咗我，或者唔係淨係為咗我哋，係為咗咩咧？係為咗一個比自己比錢銀更加大嘅原因咧，去完成呢個即係咁偉大嘅事業。但係仲要需要去 support 佢哋嘅。咁我哋點樣 support 佢哋嘅話咧？公司響各方各面，無論係產品啦，或者資訊啦，或者現代嘅社交媒體嘅科技等等等嘅嘢咧，已經做得非常之好啦。我自己喺2010年咧就接觸到 Terra，我旗下大概都有接近2萬個會員，咁我哋嘅重複購買率咧係去到即係65%或以上嘅。咁就係最重要咧，就係話咧，啲人係用咗我哋產品咧，係覺得係即係好健康、好有愛心、好被尊重，覺得自己作咗一個聰明嘅選擇，係基礎嘅健康，呢個營養啦，同埋腸胃道健康啦，提升我哋嘅運動啊、movement 啊、新陳代謝啊，有足夠嘅休息啊、睡眠啊、情緒管理啊，然後盡量減低毒素，唔好俾佢進入身體啊，或者進入咗身體嘅話，我哋有一個 revitalize 嘅 program，令佢可以 reset 啊、reset recharge 啊。咁人哋最緊要係一個健康嘅自主健康管理，咁人哋咧就好好嘅去醫療嘅照護啦。咁當然啦，就係話你屋企需要有啲家庭必備嘅一啲嘅大健康嘅產品啦。呢個日後慢慢喺呢個7+5嘅 program 入邊咧，同大家分享。咁亦都同我 existing 嘅夥伴講咧，喺未來嘅5個禮拜，由聽日開始咧，我每日都會有一個 less than 10分鐘嘅短片，同埋咧，圖文並茂咁咧，同大家去 go through，係你需要有即係 learning how to learn 嘅話咧，咁就係學習如何去學習啦。對我嚟講咧，呢個係一個好重要嘅機會。我係 Stephen Chai，希望喺未來嘅日子入邊咧，
每日我哋都可以喺線上溝通，而每個禮拜嘅話咧，我哋希望能夠直接同你有簡單嘅聯繫，無論係一個電話，無論係一啲信息嘅話咧，希望能夠協助你喺呢個旅程入邊咧，become who you can become，成為你想成為嗰個更好嘅你，好嗎？Thank you so much. See you soon. 拜拜。